咁就同大家今日講講啦，油溶性嘅 Q10，咁就比較適合咧熟齡肌嘅。咁我哋如果皮膚本身已經開始老化嘅跡象啦，嗱，基本上我哋超過25歲咧，我哋個荷爾蒙已經開始下降噶啦。咁我哋已經可以用一啲抗氧化噶啦。咁 Q10 咧抗氧化亦都好出名嘅。咁今次點解會揀油溶咧？就係因為天氣啦，同埋熟齡肌啦。咁其實油性嘅 Q10 咧，油溶性嘅 Q10 係粉末嚟嘅。咁水溶性其實就係改變咗佢嘅結構。咁我哋喺油溶性嘅 Q10，我哋點樣可以去溶解到啊？咁其實除咗可以落植物油咧，亦都可以揀咧，同樣都係油份嘅角鯊烷。咁佢咧就比較咧穩定性高啲。咁我哋落少少落去啦。咁我哋就會用架機。咁我哋咧就將油啦同埋 Q10 粉咧混合埋，咁跟住你就會見到佢啲色咧係相當橙噶啦。咁其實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咧落我哋嘅乳液啦。咁其實 Q10 咧粉末咧，因為濃度比較高啊，咁我哋而家呢一支咧嘅份量咧，已經係足以可以做到成15ml 嘅面霜或者係乳液噶啦。咁我哋咧打勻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再攪拌。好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已經係完全咧溶解咗噶啦。咁呢個時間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咧加落我哋咧嘅面霜啦，或者係我哋嘅乳液嗰度噶啦。